Hello， 大家好，我係 Frida。咁我今日咧就同陳生請咗 AL， 叫佢幫手湊仔。點解呢？因為咧我一陣間咧就要去一個我好少去嘅地方啦，就係美容院啊。咁點解我會咁突然要去美容院呢？就係因為平時我就成日同肥仔出去玩啦，加上我又好中意一啲戶外嘅活動啦，所以咧就成日曬到呢，就塊面開始有少少一啲小斑斑啊，再加上呢，因為我又好手多啦，成日都擠暗瘡啦，所以呢面上面都有啲暗瘡印嘅。再加上年齡增長啦，同埋荷爾蒙嘅關係啦，呢啲小斑斑呢，我就越嚟越覺得好礙眼啦。我就想揾啲方法去整走佢。咁我都有上網去做啲 research 啦，就見到上網啲人呢，成日都提起8D 超皮秒療程，就話係最慳時間、效果最明顯嘅。咁所以今日呢，我就約咗去試一試，睇下效果如何。咁睇一睇個時間都差唔多有車啦，我哋而家即刻出發先。嘿，我已經瞬間嚟到啦。咁而家呢，就即刻帶大家一齊去睇下啦。原來可以望到海景㗎，好靚喎個景。點解我會揀 New Beauty？ 因為佢用原廠正貨儀器，美容師亦都通過嚴格嘅 QC-PT 考核，最緊要係有23年嘅專科祛斑經驗，明碼實價，冇隱藏收費。呢幾樣呢，就係令到我對佢咁放心嘅地方啦。但係喺做療程之前呢，就要先睇一睇我個皮膚狀況先。不出我所料，喺皮膚深層真係埋藏咗好多荷爾蒙斑啊！美容姐姐仲話，荷爾蒙斑呢，因為色素分佈喺表皮同真皮嘅不同層次，深淺呢都會唔一樣嘅，所以要整走佢呢嘅難度真係好高噶。好，睇完個皮膚狀況之後呢，就可以開始做 treatment 啦。哇，間房都好大，好舒服喎。望落都幾企理，幾乾淨，幾舒服，唔錯啊！美容姐姐話8D 超皮秒祛斑療程呢有幾個賣點嘅。第一，佢係比傳統激光快1000倍，可以好精準咁整走啲黑色素。第二，佢唔需要用手術或者注射，唔會痛，亦都唔會有傷口，可以好快咁恢復。第三啦，就係做完療程之後咧，色斑咧會好明顯咁變淡，即係即刻都會見到效果嘅。8D 超皮秒祛斑療程係用多波長祛斑技術，532同650波長咧就可以精準咁擊退雀斑啦、曬斑啦、咖啡斑等淺層色斑，清除表皮嘅黑色素。而1064波長嘅能量咧就可以深入真皮層，由根源咧就打碎色素粒子，咁顴骨斑啊或者荷爾蒙斑呢啲頑固色斑咧就好容易就可以擊破啦。做完個感覺非常之良好，而家佢哋咧仲做緊個優惠添，就係988蚊可以做到5次。如果喺網上俾訂金100蚊嘅話咧，仲可以即刻慳翻300蚊添。合約保證，無效退款，仲送你1次免費體驗，試啱先買啦。今日我 me time me 得好開心啊，仲處理咗一直嘅煩惱添。如果大家都想清斑嘅話咧，就要揾 New Beauty 啦。嗱，我個 me time 仲未完㗎，因為我而家咧就準備去行街，行完先翻屋企湊仔。好，今次條片咧就去到呢度為止先。記得 like 啲片 subscribe 個 channel 同埋 follow 個 social media。我哋下條片再見，拜拜。